Yo 又翻到嚟 Main Watch Up，又同阿 Cool 吹下水啊！ Hello，飲翻杯先，飲翻杯先，飲翻杯先， Cheers 飲翻杯先。頭先你話有個 story 想分享下點解中意錶，不如等你係啊，講下而今個 episode 我哋講緊啲比較得意啲、比較平啲嘅錶啦，少見啲嘅錶啦。其實呢啲錶我覺得特別咧，因為我由細到大，我成日聽我阿爺講，我之前都講阿爺，我係上海人嚟嘅，OK。我喺上海有個叫7蚊兩隻錶，你聽過未啊？未聽過。 7蚊兩隻錶咧，其實係粗口嚟嘅，係問候你阿媽嘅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就成日覺得錶好搞笑，特別啲平啲嘅錶咧，咦咁我成日都哇你隻錶7蚊兩隻啊呢啲咁啊，覺得好笑，所以就成日我都會帶翻啲得意啲啊平啲啊，以前我成日儲啲 vintage 米奇老鼠啊得意啲嘅錶啊，咁就呢個係我而家剩翻帶翻嚟嘅 collection。喂，但係我想問一問，7蚊兩隻錶係鬧佢咩意思係？係我哋係親娘娘之錶，係哦，明啊，抄你媽嘅錶咯。明啊，OK 啊，冇問題。 OK 喎呢個，哇學到嘢，學到嘢。係啊，學到人去到上海今日笑談廣東話，唔好同人講7蚊兩隻錶，我去到上海俾人打啊大佬。好啊，咁啊講下呢啲得意錶啦。我見到啊，呢兩隻都係曳啲喎，曳啲嘅錶嚟喎。係啊，以前唔算曳啦，以前人人都食煙係咪係咁我以前自己都食煙嘅，而家戒咗。但係呢只我中意，因為我其實好中意車嘅。Marlboro sponsor 啲 racing car 嗰啲咁嘅，咁你會見呢個有個 F1 喺上邊啦，係咪啊？好似係咯，有個車喺上面㗎呢個。係啊。呢個 racing team 嘅，咁我自己又揸慣 simulator 啊，揸慣好多車揸 track 啊嗰啲嘢。咁我就我唔知幾多年前見到呢隻錶，我好中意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儲 vintage 嘢嘅。係。衫啊、褲啊嗰啲，我全部都係着 vintage 嘅多以前。咁我又幫好多人 pick vintage 衫。咁我見到呢隻錶，我覺得好得意，因為我好中意啲 Marlboro 帽嗰啲咁嘅嘢。咁我買咗呢隻翻嚟，但係因為香港天氣差，搞到啲裏邊都有啲毛喺裏邊發咗少少。但係我覺得有個 story。因為呢啲錶多數都係人哋戴過啊，又係咯，我覺得每個 vintage piece 都有自己嘅故事，係咯。咁你會唔會即係你中意 vintage 嘅 piece，即係除咗錶啊其他嘢，你會唔會行下深水埗啊，或者去摩羅街？會啊，多啊。但係你睇有冇 target 啲咩啫？因為佢都多錶啊，冇乜 target 嘅嘢，因為我自己 studio 我有時擺啲好特別嘅嘢，同埋好多人中意睇我揾到啲乜嘢特別，譬如我執嘢執到啲乜嘢好特別嗰時。我入錶又執過，乜都執過，係咯，係咯，即係咩都中意，即係有趣咧就會執翻嚟玩下。係啦，要錢唔要錢？有一次喺條街度執到隻錶係嗰啲卡通錶，我都戴咗成半年嗰隻。跟住有一個我個godson 送咗佢一隻玩具錶俾我，爛鬼錶1-2蚊隻嗰啲咧，我都戴咗好耐，因為我覺得好得意，同埋個回憶同埋個 memory 係好好。係咯，哇，好好，戴錶係要戴個回憶。係咯，戴 memory，因為錶同紋身一樣，對我嚟講，一個紋身你見到，譬如我呢個紋身，我會見到我即刻記翻邊個紋身師幫我做，我嗰日着緊乜嘢，我做緊乜嘢，傾緊乜嘢，我會記翻晒，係一個 time stamp 會係咯，一個回憶咯，我會記翻，我一望到呢隻錶，我會開心，因為係提翻我以前，譬如我呢個 racing 錶，我有個好朋友佢係brain cancer 死嘅，但係我哋日日都一齊 race 啊。同埋玩車嗰啲嘢，咁我哋以前有個好大個slot car track，slot car 係以前嗰啲遙控跑車咧，係撳個掣嘅啫，只可以控制快慢。如果快一掣就會飛出，好似四驅車咁大鬼佬玩。咁我呢隻錶我係同佢一齊嗰時買嘅，所以我會記翻我個 friend 死之前我哋嘅開心回憶，係啦，所以有時見到我都會好開心。咁講起紋身啦，你記唔記得你第一個紋身係點樣誕生咗出嚟嘅？喺我身上定幫人？喺你身上。我身上我第一個紋身係 Ricky Tattoo 幫我做。Ricky 係香港第一個紋身師，佢喺灣仔嗰間咧，好耐以前幫啲水手紋嘅。咁我見佢即係以前啲英軍。係啦，我見佢又老又手震，覺得幾搞笑，叫佢紋條直線俾我啦。紋唔到啦，梗係佢
帕金遜手震到死。係。但係佢以前係幫人紋龍鳳嘅。咁啊，佢幫我紋咗條線喺度，但係我出到嚟已經一點點咁鬼突，但係覺得好笑，跟住買咗隻鉸剪喺度，跟住我就剪 cut here 嗰啲咁嘅山咁樣，係咯，就係 Ricky 幫我紋第一個紋身，跟住之後我揾咗個 friend，佢係經 Gabby 係幫 Beckham 紋中文字嗰個，佢個徒弟生死有命。係咯，跟住佢個徒弟幫我紋，跟住佢望住咦，你自己 artist 喎，不如你自己紋啦。因為我識佢，咁我開始自己紋下，咦，又唔係好似好難咁喎，因為做咗 artist，我哋用手做嘢。同埋你本身咪 graphic 底㗎嘛？我係 artist 同埋 graphic 底㗎係，係啊，同埋我係畫畫嘅都係咯。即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畫畫㗎啦已經。係啊，因為我點講，我係 dyslexic 啊，點咩？我對字啊 number 嗰啲係唔得嘅，我全部係。我係睇畫同埋畫嘢係得嘅，左邊腦定右邊腦？圖像人咯。係咯，因為一邊腦係好渣，第二邊係好勁嘅，做晒 test 嗰啲樣畫，咁我係齋 creative 嘅啫，第二啲我乜都唔識㗎。係咯，有趣。咁啊，講下呢隻啊，係咯，呢隻都係呢隻都係萬寶路。呢隻咧就呢隻咧，佢嗰個金屬質感咧好得意。係啊，好似係合金嚟，好似係 mix，同埋佢係個 band。好新淨咯，我覺得佢 keep 咗咁耐，而家啲新錶咧擺得耐咧會黐粒粒㗎嘛，舊錶有時都係，咁我覺得啲料做得好好，雖然係隻送呢啲錶係送嘅啫嘛，以前，都我覺得好好。呢隻其實係我老豆嘅，咁所以呢隻我會買，因為我有呢個回憶，係啦，但係呢個佢自己都戴咗好多年，但係戴咗好多年都 keep 得好好喎，唔知點解可以。呢隻其實幾靚喎。係啊，佢個金屬又重又好似好。唔超嗰種係高級感啊！係啊，有啲高級感。係雖然我覺得個白色有啲藍得滯，cheap 咗少少，但係都靚。我而家都有戴嘅呢隻。同埋佢個 logo 咧，佢做埋係幾正啊！係啊，後邊都有好似係咯。係啊，後邊刻咗落去好靚。呢隻有冇？呢隻好似冇嘅。係咯，呢隻冇。呢個係係咯，呢個係 Swiss Part，但係佢後邊有寫都。好細心咯，個 band 又就打晒 logo， 乜都打晒 logo。係咯，睇下下一隻得意啊！呢隻 Swatch 我覺得夠晒得。你遠睇咧，你完全唔會覺得佢係一隻 Swatch 咯。係啊。跟住點不知原來係 Swatch，主要係機械。同埋呢條帶係彈弓帶先正。呢條彈弓帶仲 keep 到。呢隻錶仲老過喎。係嘛？呢隻錶仲老過，又係呢個又係我阿爸嗰代嘅。係。但係我見過。我其實好中意啲 product 係 last 好 long， 我哋好長時間。而家啲彈弓帶，我成日戴都可以仲咁有彈性，我覺得好攞上手仲有彈性啊！但係你見啲膠變晒黃色，但係而家買 Rolex 啲人都要上就係想玩嗰隻玩 tritium， 呢個係玩膠嘅。係啊，就係揾啲 patina 嗰啲有啲係啦 tritium 嗰啲，咁我覺得好得意咯呢隻，同埋佢你近睇咧啲 detail 係會 show 晒嗰啲 star sign 嗰啲叫咩星座。所以咧好細緻咯，你慢慢睇落去，同埋 movement 好靚咯。係啊，同埋呢隻30幾年係冇 fix 上，乜都冇搞過，都喐得好順。冇諗過 Swatch 做到咁好咯。因為真係未見過嘅呢。係啊。而家你呢兩透底錶喎。係啊。仲嗰陣時個機芯佢唔係個咩 System 51啊嘛。係啊。佢呢個已經唔係，佢應該係嗰啲通用機芯。所以好得意啊！我本來有幾隻 Swatch 龍珠錶都想帶過嚟嘅，但係斷咗條帶啊，帶過嚟吹一滯啊！但係講起 Swatch 咧，佢近排都係會同即係龍珠啊，即係啲Snoopy 啊做 crossover。你嗰啲新嗰啲你有冇興趣？冇興趣。唔知點解冇乜興趣，我覺得新嗰啲啲顏色太鮮豔啊，太搶眼，太卡通，同埋冇乜回憶。係最緊要冇乜回憶。係啊。睇下下一隻。係咯，下一隻呢一隻。樂刀錶嗱，以前就喺我爸爸嘅年代就喺香港好興嘅，林子祥都賣廣告。係啊，代言人啊嘛，林子祥以前。所以樂刀我細個成日就周圍躝街嘅街市啊，呢兩個周圍都去。咁我成日見到呢隻錶好得意喎，樂刀。因為我成日以為街市嗰隻 Rolex 原來唔係，好多都係樂刀。同埋好多人周圍都戴晒樂刀。咁我近排Kai 個主理人翻身，攞晒啲舊帽翻身，帶翻呢個 brand 出嚟，我覺得好特別咯。咁我就即刻成個 collection 買晒佢啦。係咯。同埋佢係好得意，佢係每個有 number 嘅。佢係你買一個咧，第二個就會貴啲啦。
啲 number 越高咧，就好似越貴定唔知乜嘢。幾識玩 marketing 喎。係啊，跟住佢都好搞笑，因為佢係周圍擺咁啲表，有啲係 pop up shop 咁樣。係啊。近排佢俾人爆玻璃偷咗嗰啲表咯，都係。但係都好少啊！咁 Octo 都有人偷都算勁啦。同埋都冇良心喎。係啊係啊，你咁都爆係啊，同埋佢識做啲event 仔咯。我哋近排去咗呢個 Bad Coffee Whisky Liquor， 知唔知？九龍有間好細嘅酒吧仔，咩 Bad Liquor Coffee 唔知乜嘢，喺個舊商場裏邊，佢揾咗 Teacher Watches 鬼佬嚟嘅，係啊，咁佢又講緊佢自己 collection 都儲咗好多樂刀錶，鬼佬都係，同埋而家上網睇到好多舊樂刀錶都好靚，啲金錶啊，而家啲人追翻㗎喎。係啊，我最中意佢個 band 咯，而家邊有人咁有心機做啲咁嘅 band 出嚟啊？係啊，但係呢個係電嘅。石英錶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搞笑。我買嗰時咧，我打俾佢卡，喂，點解唔喐嘅喎呢隻錶？我問咗嗰時，喂，壞過呢隻錶，佢話唔係啊，呢隻電嘅。同埋佢支針嗰啲好鬼得意。係啊，我最中意個藍色，因為好似 Tiffany Blue 咁樣，但係個色 off 咗少少，同埋啱你屬性㗎藍色。係啊。同埋呢層係咪 World Time 定係？係 World Time。但係太多 function 啦，呢啲錶我其實自己咧唔識睇時間，因為我唔識睇 number 嗰啲。你都係當 part accessory。我當 accessory 嘅啫，其實我好中意 accessory，戒指啊、帽啊、眼鏡啊，我全部都好多啊。眼鏡我成日每人唔同嘅，有時都係咯。呢隻靚喎呢隻。送俾你。Thank you。下一隻我哋。我係卡雅要多幾隻咁。呢隻又係 Swatch 啦。係。我比較中意，因為我其實自己我喺加拿大好出名，成日都係着 army pants 嘅喎。即係啲軍事風格。軍事風格但係我 modernize 佢而家，但係而家好興㗎，唔知點解。我着咗好多年，因為我覺得好透風啊，好舒服啊。但係呢個我覺得好啱呢個風格。完全而家擺落隻手度即刻。係咯，襯翻晒，係咯，同埋 fit 曬。同埋個 band 又夠粗又夠 rugged，佢好似真係睇過啲 army 嗰啲人。要着咩啱，跟住做咗呢個出嚟，同埋個 band 好得意啊！佢係連上去嘅。係模仿翻以前嗰啲。係啊，咪連出嚟，係咯。係咯，以前嗰啲軍錶嗰啲皮帶都係就咁縫上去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好特別呢隻錶，咁我就買咗翻嚟，小大，但係都因為我成日啲錶啊入晒水啊，沖涼啊，點洗嘢做水泥啊，譬如近排我做啲水泥工，因為我喺度倒地啊、倒牆嗰啲嘢。我成隻錶浸咗落去，浸咗泥嗰啲泥啲 concrete 裏邊 cement 裏邊，隻 Rolex，咁我浸晒落去，掹翻出嚟，哎呀死啦！隻錶嗰啲窿啦、揦晒，入晒，咁我即刻要攞個 power washer 喺度洗，我又驚入水，所以我好少帶布同埋皮錶，因為我成日驚整爛啲嘢，因為我人好粗着嗰啲鞋啊乜都係粗着嘅，因為我覺得有嘅嘢就要着，有靚車就要揸。你攞嚟擺嘅話，你要嚟做。就係咯，買嚟擺就冇謂啦。係咯。好似香港人好中意儲嘢㗎嘛。但係佢儲完嗰啲就唔用啦。係擺個倉度又冇得睇，又冇得 enjoy，咁我啲嘢我每個都會帶嘅。